喺沖繩恩納村嘅 PGM Golf Resort Okinawa 係2026年4月底先新開，佢將會係今年2026年最豪華嘅新酒店。我哋第一時間開箱俾大家睇。除晒先，哦，自動㗎，小月嚇，一 feel 到有人就自己開咁驚啊！嚇，我開門啊！咁唔一致啊嚇！哇，酒店房露台望出去真係靚到爆。除咗離遠見到恩納村個海之外，大家見到一片好靚嘅 golf course。喺沖繩呢，我覺得唔係個個 golf course 都咁靚。呢間酒店嘅感覺，我覺得好似 Ritz-Carlton Okinawa 又或者 Ata Terrace 咁，因為咧佢哋都係黐住個 golf course 嘅。呢個房間咧嘅設計真係好 golf club 嘅酒店，佢啲顏色啊，同埋啲家私嘅配套，即係譬如好似南洋風情嘅凳啊，真係總之係俾你聯想到 golf club 啦。咁呢一間酒店有乜特別咧？其實咧個個都已經有 free drinks 㗎啦，但係咧好少咧會話俾我聽，咦你啲 free drinks 咧唔夠咧，可以打電話嗌，即係咧嗰啲好貴嗰啲 mango juice 咧，我可以嗌多幾瓶。而呢間酒店咧，佢走呢個 free drink 路線咧，又同 Ata Terrace 同埋 Ritz-Carlton 嗰個 level 唔同喎，因為佢哋咧，我哋住嗰陣時咧，係所有 mini bar 都要另外收費。佢咧係個格調做到係好似嗰類，只不過佢有啲配套係好跟得上而家個 trend 就係免費 drinks。其實喺房間咧門口入到嚟咧，呢個位真係好寬闊嘅。呢一個就其實廁所嚟嘅啫，跟住咧就會行到入嚟。呢個可以掛衫嘅地方，即係 walk-in closet 咁啦。然後一個佢送嘅袋啦，佢話呢個袋咧嗰啲物料係sustainable， 係好講究嘅喎。跟住就有房間拖鞋同埋着出去嘅拖鞋。好啦，喺呢個 walk-in closet 就可以直達呢一個洗面嘅位係好靚，有我好中意分開兩個人每人一個嘅洗手盆，然後咧大家見個牌子知啦，佢係用咗高級嘅 L'Occitane， 呢個先得意。平時咧嗰啲牙刷就咁插喺度俾你用，佢咧就俾埋個袋，裡面有梳啊、繩啊咁樣。呢個袋好得意咯，應該係可以拎走噶啦。男女唔同嘅喎。唔怪之啦，呢個有個梳嘅，男人嗰邊嗰個呢個咧係個 brush 嚟嘅，男人嗰個咧係一塊嗰啲 comb 嚟嘅，然之後會有一個 shaving foam， 男女不一。咦？咁如果係兩個女仔或者兩個男仔嚟住咁點啊？預約嗰陣時會問你入住男女、女女、男男咁樣嘅。佢問你個成分嘅。好啦，過到嚟呢邊咧，就見一個好靚景嘅浸浴位。喂，呢個 bathtub 好大個。係啊，好靚啊！哇，大到咁嘅，咁咪好好坐咯。今晚試下。仲有咧，咁樣笠住，真係每人一個位咁樣咧，個背脊揼嗰邊。呢間酒店咧，其實就真係唔會平噶啦。佢係2026年咧開嘅最高級嘅 resort 酒店嚟噶。呢間酒店有一個地方有個好靚嘅名堂，叫做 Sustainable Lab。大家估下係乜嘢嚟？呢間酒店咧，我覺得最 stand out 真係個泳池，因為咧個設計佢個 landscape 好靚，中間呢個泳池咧就唔係溫水泳池，所以咧淨係開每年嘅4月到10月。但係我後面呢個咧 indoor 泳池就開足12個月啦，佢裡面嘅水係暖㗎。但係真係泳池唔係俾你可以浸喺度好耐，一個都係會冷親嘅。而家個空氣凍。其實呢個成個 facility 咧係桑拿同埋泳池夾埋一齊㗎，埋邊咧有凍桑拿，好奇怪，然之後有熱桑拿啦。咁點解咩叫凍桑拿？你使唔使去睇下？可能有啲人好似我哋咁第一次認識乜嘢叫做 cold sauna。其實 cold sauna 咧
其實係一個雪櫃嘅啫，純粹係浸咗一個熱桑拿之後，有啲人唔想跳落去凍水池，覺得太凍啦，好似我哋咁，就想入一個雪櫃度 cool down 你嘅身體，就咁簡單嘅啫。佢呢度咧就兩種高桑拿嘅，一種咧就係有香草味，一種咧就係普通嘅雪櫃。咁啊，大家選擇可以，呢樣係幾特別嘅，我覺得。泳池旁邊咧就係一個 gym， 呢一個係真係一個好 well equipped 嘅 gym 嚟㗎。晏啲我都會嚟做 gym。如果你冇帶衫冇帶鞋唔緊要，佢哋可以借俾你，所以都好方便。跟住呢度兩間 shop， 我想知道佢幾耐發一次事。咁佢而家 soft opening， 咁就會問水少少嘅。我哋預約咗清洞嘅喎，唔係去呢度嘅喎，我哋想翻去清洞喎。呢度咪仲靚？請問你哋係咪有中文服務啊？教練嗰日冇病冇痛咪有咯，如果病咗咪冇咯，順其自然啦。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係唔得㗎，點先啱？一齊睇下。當然有啦，我哋清朝係保證全中文服務嘅，到尾都係中文㗎。唔好意思，今日大路去唔到，仔仔到嚟。客人開心，老闆放心，我哋清前梗係盡心盡力去服務每一個人啦。呢度其實咧酒店嚟講，佢唔算好複雜。其實呢個覺得好正嘅就係，如果咧你喺度打高爾夫球咧，喺度兜入嚟，佢呢度係唔會揼雨，咁入到嚟之後咧就可以去頭先個 pool 嗰度，咁啊呢度咧就 wellness 嗰個 area。咁如果想食嘢咧，其實佢有好多餐廳。呢一間 Matsumoto， 我記得咧喺南亞食過一次，幾貴，但係因為有人介紹，所以依間應該係好嘢嚟㗎。跟住咧就有壽司，但係因為我唔食生嘢，所以都唔會食㗎啦。然後咧呢個咧就係食牛，咁因為爹哋唔食牛啦，鐵板燒通常有牛啊嘛，咁又係唔食得啦。咁我哋基本上剩翻個選擇，夜晚咧就係呢個南國嘅 main dining。呢個早餐 the lunch 餐5點半，然之後呢啲飲酒嘅，咁所以咧我哋一係出去食，一係食呢度嘅啫。然之後咧鋪頭咧有頭先經過嘅 select shop 啦，然後有 souvenir shop 啦，跟住就係頭先嗰啲 fitness 啊嗰啲嘢就喺晒嗰邊啦。唔算好貴喎，飲品150啫喎，可能。啊，又話呢個餅餅。好啦，開估啦 ！Sustainable Lab 其實係一個裝水嘅位嚟㗎，方便大家打高爾夫球啊，或者喺個泳池嗰度裝水，就唔使用膠水樽，幾環保啊！所以先至話 sustainable 啫。個名真係好聽啊！但係個 lab 係真係點啊？有咩實驗做啊？呢間酒店裏邊個 spa 咧係寫明 L'Occitane 嘅，咁你冠得名應該有翻咁上下手勢啩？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可以開箱。大家好多人嚟到日本咧，或者沖繩咧，成日想做 SPA， 想做 massage。大家有冇興趣睇呢啲片咧？如果有嘅話，留言話俾我哋聽啊！我哋勉為其難，親身試俾你哋睇啦。But baby, your love is too good. You knew what you did. PGM 全名叫做 Pacific Golf Management， 佢哋係擁有全球最多嘅高爾夫球場嘅一間公司嚟㗎。而 Grand PGM 咧係佢哋最高級嘅品牌。沖繩我哋而家住緊呢間咧就係最高級別嘅 Grand PGM 嚟㗎。呢間酒店嘅定位係高級路線，同附近嘅 Ritz-Carlton 同時都係喺高爾夫球場旁邊一間酒店咧，係直接競爭㗎。兩間酒店嘅價錢差唔多，我哋慢慢會講兩間有乜嘢長處同埋短處啊。唔緊要啊，大家就算唔係打高爾夫球咧，都可以好 enjoy 呢度㗎，好似我哋咁。而家先簡單講下 PGM Resort 嘅體驗先。我哋入住呢度咧就絕對唔係酒店贊助，全部都係我哋清潛 Best Dive Okinawa 自己贊助㗎，所以大家嚟到沖繩咧記得揾我哋浮潛啦、體驗潛水同埋持證潛水，大家先至可以多一啲呢一啲酒店開箱片睇啊嘛。我哋講有公道㗎。PGM Gold Resort 都位於恩納村，距離 Junglia 55分鐘，美麗海水族館70分鐘。過嚟我哋清前鋪頭咧，開車只需要8分鐘啫。
房間非常之咁豪華啦、舒服啦、寬敞啦，你所有用喺奢侈酒店嘅形容詞咧，都可以用喺呢間酒店。冷氣夠凍 ，Internet 夠快，亦都好重要㗎。房間咧提供俾客人嘅消耗品咧，有好多好特別嘅設計，值得一讚嘅。即係咁，唔係全部都就咁買現成咧，始終俾人感覺咧係備受尊重，好特別嘅。好多時咧，高級酒店嘅窗簾都唔遮光㗎，但係咧 PGM 咧係非常之遮光，所以咧唔需要眼罩㗎。我哋發覺張床其實幾好瞓，雖然佢其中一個枕頭咧係羽毛非常之腍，但係另外一個枕頭咧係夠硬，係適合東方人瞓㗎。我哋兩個都好中意佢個泳池，因為個泳池設計得真係好靚。除咗喺上面望落去佢個 design 好靚之外咧，成個 landscape 都好靚。而且咧呢度有一個叫做 cold sauna 嘅嘢係非常之正，尤其是夏天咧，我諗你會好想成日捐入去。佢係一個大型嘅雪櫃嚟㗎。個浴室咧，我初入到去嗰陣時真係覺得驚為天人。通常咧，我哋放水喺浴缸度係要放好耐，或者咧我哋會首先放咗水先至走去沖 shower。點解咧？通常放水係需要時間㗎嘛，但係呢個浴缸真係快到爆。佢雖然係一個好大嘅浴缸，但係我覺得 fill 滿晒水咧，應該5分鐘都唔使。而且咧同一時間你沖緊 shower 開水咧，都唔會互相影響水力。呢個真係非常之咁 amazing。佢係整到啲配套咧係真係好好，不過咧爹爹都係始終中意 Twin Line Annex 多啲㗎。酒店 lounge 咧，下晝去到5點半有免費嘢飲俾你任嗌㗎，而佢哋咧嘅凍咖啡係非常之有質素，唔係揸流灘，佢真係即磨咖啡，而且係夠濃㗎，即係好似你喺街買咧600yen一杯嗰啲咧。早餐環境就好舒服嘅，裡面有好多選擇，而且有一啲係比較特別。你話係咪特別好食呢？又確實係普通嘅。不過咧，因為佢個環境好舒服咧，我哋都坐咗好耐。PGM 個價錢其實都幾貴㗎，去到夏天咧係1字頭，我係講緊10幾萬 yen 起跳啊！但係如果呢一個係你預算內嘅話咧，佢係物有所值。但呢個價錢咧，亦都唔會比恩納村呢度附近嘅 resort 貴㗎喎，尤其是係 Marriott 旗下嘅 Sheraton 啦、Renaissance 啦，而 PGM 咧比起佢哋一定更加物超所值啊！ PGM 嘅定價同 Ritz-Carlton 係非常之接近㗎，但係呢一刻咧，我哋冇得 Apple to Apple 咁比，因為2026年今年咧 Ritz-Carlton 會重新翻新 reopen， 咁佢今年夏天裝修完成之後咧，先至真係可以 Apple to Apple 咁樣比。但係咧 Ritz-Carlton 佢重開之後，佢嘅服務追唔追得上呢間 PGM 咧？以我哋之前住 Ritz-Carlton 嗰次嘅經驗咧，嗰個服務上面係差好遠㗎，係差好多條街。PGM 係舊式嘅日式服務，你行過走廊，任何一條走廊，如果有員工見到你咧，佢哋係停喺度，甚至乎會鞠躬㗎。但係佢哋嘅態度亦都唔會俾你覺得係機器咁樣冰冷喎。PGM 嘅員工服務啦、態度啦係非常之 helpful， 佢哋係去到一個好似 Halekulani 一個米芝蓮2條鎖匙酒店嘅服務 level 嚟㗎，係非常之高啦。Ritz-Carlton 對住嘅高爾夫球場上面咧，比較上多啲雜草嘅感覺，所以咧 PGM 望落去就真係靚好多啦。但係話翻轉頭 Ritz-Carlton 俾到你一種歷史品牌嘅氣派，而呢一啲感覺咧，其他酒店好難 replicate 嘅。Ritz-Carlton 係俾一個沉實嘅感覺，而 PGM 咧係一個 casual 輕鬆嘅感覺。而如果你話俾人聽你住 Ritz-Carlton，好多人可能會羨慕，但你話住 PGM 咧，好多人都唔知乜嘢嚟。Ritz-Carlton 翻新之後咧，我哋期望再次開箱。但係咧，我哋等佢價錢回落咗先啦，因為始終呢啲酒店開箱都係我哋自己嘅潛水店清前 Best Life Okinawa贊助噶嘛，咁冇理由10幾20萬嗰時走去住嘅。咁到時咧，我哋希望有一個 Apple to Apple 嘅比較，大家繼續留意我哋 Oki Family 嘅 channel 啦。